哦，嗱呢度點解咧？石圍塘最出名係咩咧？就係茶飲茶。咁佢佈置咗一個就係有個茶壺啊，釣下魚啊咁咯，歷史。嗰啲人話廣州嗰啲歷史假喎，真係唔會啊吧？好啊！話廣州嗰啲景點啊，啲畫埋晒啲假歷史。係咯，蒸魚碟嚟㗎嘛，呢碟係。好正。20蚊啊！而家仲係。各位觀眾大家好，今日係12月28號，咁樣每年12月28號咧，廣州人都係一個好日子，就係一個開通地鐵嘅日子嚟嘅。咁今年咧尤其期待就係開通呢個環迴線啦。咁咧將好多地鐵站咧連埋一齊。我哋今日嚟試下啦。咁佢係今日晏晝2點鐘開通㗎啦嚇，通常都係咁樣，唔會第一班車朝頭早開通嘅。咁啊而家晏晝4點咁啊去就啱㗎啦。咁同埋咧，我哋去一個好耐都冇去過地方。如果以往去係一定要開車去嘅地方，就叫石圍塘啦。係啊，石圍塘都有站啦嚇。以往去石圍塘咧就塞到爆嘅。我哋都試過朝頭早去石圍塘，去完之後翻嚟嘅時候又俾人撞車啦，係啊，好刺激㗎。但係而家咧開通咗地鐵就會好啲嘅，即使係開車去都好。我哋會去都係要揾啊，喺呢個石圍塘站，咁應該係到中山8站轉，係嘛？咁啊其實咧就係火車站都得嘅，咁去中山8啦一樣嘅嘢，因為我哋而家喺5號線呢度，呢個5號線呢個好多換乘啊！去如意坊又有換乘啦，去沙涌又有啦。呢度多咗呢個圈。我哋而家就去呢個圈嗰度。但係呢個圈咧，我哋都係喺呢一忽嗰度。喺呢個區域嘅啫。喺呢個區域最多嗰度玩。呢度上車再講。就係呢度啦！今日第一日開通啊，會擺啲鮮花喺度啊，靚女喺度影翻張相留念下咯。11號線啊！哦，仲有兩隻狗添。哦，隻雞嚟嘅，唔係隻狗嚟嘅。雞公欖啊！錯啦，就係呢度啦。咁好多市民都難掩心中嘅喜悅啊，過嚟呢度睇咯。跟住仲要喺度話話聲，哦，有活動喎！呢個係做咩咧？呢個係吸印啊！哦，好開心咁喎，同埋嗰兩個地鐵姐姐幾靚女。呢個地鐵站咧新起啊，所以啲燈特別光猛，好靚。係黃色啊，係嘛？係我哋唔係嚟呢個站，我哋成日嚟呢個站㗎啦。睇埋呢度，中山8整咗一啲花，環線新張。好啊！我講通常啊12月28號咧係國內好多城市開通地鐵嘅一日嚟嘅。咁啊，包括其實深圳都係啊，好多香港人專程走去試，就係深圳灣站我去過一次啦。喺深圳灣過關咧，停車就好方便，過關就好凄涼。不過講緊係大概11月中嘅時候啦嚇，不過而家修好咗地鐵應該方便啲吧。咁啊，但係深圳灣方唔方便唔知啦。廣州咧就一定係方便㗎啦，梗係大啦。因為新修建嘅梗係要大啲㗎啦，好似冇路咁，佢有牌指示住嘅。嗰啲線係唔接晒所有。係啊，會兜一個圈咁樣㗎喎，好深啊係。因為佢要過海啊，哦，好深過一個珠江河咁，所以就要我哋過珠江河，我哋會叫過海啊嚇。過海啊，係我哋係叫過海啊，但係同香港過海唔同。過珠江就叫過海啊。仲有得行喎，睇嚟好似去坐高鐵咁喎。係啊，有一鋪落啊，呢度落啊。哦，呢個可以做防空洞啊，地鐵都係有咁嘅功能嘅。玩到地下。
第3層啦，應該係。唔止啊嚇，如意坊嘅已經入站啦，咁就彩虹橋，咁我哋應該係左邊呢度嘅喎。如意坊啊，跟住如意坊再過去就係去芳村啊嘛，係嘛？係先如意坊，跟住石圍塘啊嘛，啱佢途經啫嘛，咪都多人啦喎。車廂咧其實都應該冇乜唔同嘅啫。新地鐵嗰陣味都仲有嘅喎。今年農曆新年就可以坐地鐵去拜年啦，特別好啊！拜咩年啊？坐地鐵去拜年咯。去邊度拜年？係喎，我哋冇乜親戚喺廣州嘅，真係遺憾。係可以去到好多地方啊！芳村其實咧，上次我哋拍芳村嘅時候咧，已經想係等今日嘅喎，實在等唔切咁解嘅啫。一路可以去到鶴洞啦、沙涌啦，跟住又過翻去海珠區嘅咯，咩江泰路啊嗰啲都得嘅。最後又赤沙兜翻去華師、天河公園嗰啲咁樣，哇！再去大金鐘路雲台花園，而家就去緊如意坊嘅。廣州地鐵咧都因為啲線路新啊，所以咧其實開得幾快嘅。但係縱觀咁多條線路，最快應該係5號線，即係唔計18號線啦嚇，開到好似上200公里嗰種感覺嘅。呢個咧就冇嗰種感覺咯。有分㗎，有分外環同埋內環啊。咁我哋而家坐緊外環線，去到如意坊站，再換6號線又得咯。發燒友都嚟坐，嗰啲係咧係發燒到咧逐個站去坐㗎，坐完出去咧唔使出站喎，咁咪影相咯。係啊，呢度就係如意坊啦，長期多人嘅如意坊。喂，呢度係再落一層嘅，3個線喎，係嘛？我冇5號線嘅如意坊係，嗰一個站叫琶洲，嗰度係最有趣嘅，因為咧佢唔係站內換乘，佢要出去戶外拍卡出咗站，再重新入個站嘅。到時有機會過去睇下。琶洲轉員村都好快，其實好近嘅兩個地方。如果石圍塘唔出站咧，去到芳村咧，咁啊真係未試過咁快嚟得到芳村。以前如果我哋去芳村係又要轉幾次㗎，而家就方便咗啦去芳村。同埋呢個都會有寫，睇唔到啦，邊個站多人啲咯，邊個車廂。哦，原來火車站係未開通㗎，所以唔喺火車站轉線係啱㗎，我哋。佢真係將所有地鐵線連埋晒嘅。不過連到咁多條，連到係即係佢唔會全部嘅。而家連到啦，佢嗰啲咩7號線點連咧？番禺嗰啲點連啫？番禺啊，咩花東嗰啲點連啊？大涌口都去得到，好光猛啊啲燈。係啦，過咗嚟石圍塘呢邊咧係屬於芳村，而家邊但係芳村方便。芳村又係1號線嚟嘅喎，不過我哋而家喺呢度啊。咁啊，石圍塘就係得一個站嘅，新開嘅呢一個站。呢度有一條，跟住咧嚟到呢度已經係學懂㗎啦。又係芳村啦。呢度就係海珠區。又過翻去海珠區咯。係啊。即係過翻嚟海珠區呢度㗎啦。呢一帶就海珠區嘅。跟住又過嚟天河啦。唔係呢度都仲係海珠區琶洲。呢度係天河啦。天河佢係行到龍口西，嗱你哋下次去呢度就快啦。以前呢度冇地鐵㗎，呢一站。呢一堆都冇地鐵嘅。係啊，而家呢一度就方便啦，即係呢度差唔多係嗰個叫廣園路。我細個就住呢度附近㗎啦。係啊。呢度反而冇地鐵啦，呢度白雲山嚟。呢個以前一路都係空白㗎嘛。係啊。三元里係好遠嘅地鐵站。呢站就白雲山，你呢邊就白雲區啊。嗰啲就不講了。呢度去到機場先啦，咁就。其實核心就係呢一帶我哋用得最多嘅。呢一堆，呢一紮，呢個集我都會拍呢個㗎啦。而家係遠咗少少㗎啦。而家就嚟呢度咯。咁就算係喺陳家祠過嚟都係，即係如果要過咁樣，你咪咁咯嚇，或者咁咯，係啊。陳家祠就算你坐個橋骨過嚟都唔麻煩，好方便。佢哋啲嘢刺激嘅，即係佢係修建咗好耐，講就係話講咗好耐㗎啦。我最記得我開始會揸車就係啦，
哇！點解會咁塞車嘅？有啲路一睇整地鐵啊！以前唔揸車係唔會去有啲路，譬如話天河北，我試過塞到真係驚㗎，因為整地鐵。又試過天河公園又係啦，咁啊疫情嗰段時間好啲嘅，但係到而家芳村咧，又係因為修建呢個地鐵，哇塞到不得之了，咁啊而家終於修建好啦嚇，唉！芳村最靚嘅呢個地方係咩咧？就係呢度睇放煙花。我哋之前有好多集都講過，呢一個地方就叫做白鵝潭啊。呢度咧就係洲頭咀碼頭，呢度有白天鵝，呢度有黃沙，呢度咧就係嗰個重回世界嘅白鵝潭。我哋而家就係喺大概呢個位置度啦，差唔多呢個位大概啦嚇。咁啊呢度係睇煙花又係靚咯嚇。啊之前整地鐵冇得講啦，呢度睇煙花，蘇阿姨都好興奮。呢度要有小朋友影相啊！呢個站咧，佢係一個黃咁，即係黃色嘅燈啊！嗰啲燈圍住一圈。哦，所以上邊全部都係繞住嗰啲燈嚟表示呢個係環迴線。哦，嗱呢度點解咧？石圍塘最出名係咩咧？就係茶飲茶。咁佢佈置咗一個就係有個茶壺啊。另外一個最出名嘅東西，仲有呢個就係五眼橋啦。佢哋呢度好啊，連張五眼橋嘅相都擺埋喺呢度。呢個抵讚。老婆咧，等陣就會帶我哋去五眼橋咯。或者先去嗰度。係啊，行啦，對住五眼橋呢幅相就係荔灣湖咯。荔灣湖上邊睇遊船嗰度咯。呢個係荔灣湖嚟㗎。係啊，荔灣湖。五眼橋。唔係五眼橋嗰度寫住啊，荔灣湖。嗰個呢啲係新起啊。呢度咪好咯。其實我哋留意好耐，有啲嘢講到嘴邊就算啦。但係而家我哋見到面前啲廣告牌咧，全部都係出售到㗎嚇。估到你啲人實會嚟啊嘛。係啊，影下相都好啊。有用咪着燈咯，有俾咗錢咪着燈咯。咁啊嗰啲指路嘅梗係要着燈啦，冇錢都要着嘅。即係平時嗰啲我哋見過有啲平時係熄咗燈啊。芳村大道中，早幾日都仲見到行過芳村大道中，今日坐地鐵嚟啦，仲用新機添，睇到個樣嘅喎，行啦，咪你唔俾你出㗎啦唔係人面識別，你要註冊咗先得㗎。佢話人面識別嗰個咧，嗰部機出咗好耐㗎啦，嗰陣仲會踢波咧，喺3號線都見過嘅，應該係廣州塔嗰個啦。咁咧去服務台登記咗，咁啊登記咗你個樣，然之後咧就掛咗嗰個扣款卡，咁你一行過咧就可以掃面出閘㗎啦，好先進嘅。不過其實冇乜人用。D 出口出去而家去邊啊？去五眼橋啊，周圍行下先啦。今日老婆帶路啦，而佢呢條線路新啊，咁我相信啊有好多站咧都係有手扶梯嘅。亦都有觀眾問過我，因為始終長者真係比較多，我知道我頻道，佢哋又想上嚟玩，咁冇手扶梯點辦咧？舊站就可能有啲真係冇㗎，譬如話公園前都有啲係冇嘅，真係冇辦法起得到啊，養雞啊嗰啲咧。咁但係呢啲新站咧，大多數都會有茶葉市場啊。呢度一嚟到已經係咁，大家以後翻嚟想買茶葉咁就唔使驚話揾唔到地方去啦，揸車啦都唔使，坐地鐵 very good。有呢個斜坡喎，可以行李推上去都方便，幾好。大市場哇！嗰陣嚟呢度有一次嚟拍攝，塞車塞到啊！你記唔記得？整路係啊！嗰日塞到埋晒喺底，佢就仲未開通啊！中間都係都仲等緊，但係即係起碼叫做差唔多啦。即係佢而家先至咩拆咗啲咩嘢去。上次係咪喺嗰度飲茶？係啊，就係嗰個位咧。得翻呢啲路喺行咗去中間，佢未開啊！而家中間都未開到啊！嗬。大業城咧，我哋唔去住啊，大把機會嘅。老婆咧就帶我行下五眼橋。咁啊睇過啦，就要行20分鐘嘅，咁啊行下啦，冇所謂。五眼橋啊，古橋嚟㗎。五眼橋係以前啊，我哋曾經去過，大家記唔記得我哋去過
鹽步嗰度啊，咪有條古橋嘅，話咩清朝嗰陣開始用嘅，就連住呢條五眼橋啊，係嘛？冇講錯啊嘛？唔係嘅咩？五眼橋、三眼橋唔係連住嘅咩？哦，廣三鐵路啊！廣三咪係啦，就係廣三鐵路咯。係啊，以前未有咁發達嘅公路嘅時候咧，就係行五眼橋噶啦。而家唔用啦。依家咧就連鐵路都唔用啦，坐地鐵都點知去到三水咧？啊！因為啲路啱啱修建好，可能好多司機都唔係好熟路啊，正常噶啦。嗱，下邊呢度咪有鐵路咯，舊鐵路咯，而家用唔到噶啦。啊！呢條真係鐵路。係啦，行唔到噶啦，已經。就係舊廣三鐵路啦。係啊，即係去三水嘅呢條鐵路。就維港到三水，歷史嚟嘅真係。係晚清嗰陣修建嘅，定係民國㗎？我都唔係好記得啦。修建咗地鐵呢啲屋啊，好租啊，好唔好賣係一回事啦。呢啲又好賣啊。好租啊，賣係一回事啊，尤其啲細單位又唔係話嗰啲幾百平方嗰啲咧，有地鐵咧，市民都同我哋一樣啊，嚟遊地鐵河啊。咁啊，所以芳村嘅樓價就又再繼續向好啦。我覺得呢邊啊冇拆嘅，好多都冇拆。嗰邊東面嗰度全部拆晒啦。東面易拆噶嘛，呢啲點拆得嘅？呢啲人哋都已經可能係當時拆遷過嚟，你整地鐵又再拆遷佢，真係好笑啊！真係有啊，有一個站就係呢種咁都拆埋啦。哎呀，真係！拆咗之後再嚟賣樓啊！哎呀，呢啲咁啊好新嘅啫嘛，呢一種。係啊，其實呢啲係算新㗎，唔係話以前西關嗰啲清朝嗰啲屋嚟啦。呢啲分分鐘可能俾人拆遷過嚟嘅，又再拆遷咁咪笑死！唔係呢一種比我哋住嘅仲新。係啊，仲新過我哋住緊嗰啲樓。我哋嗰啲係馬賽克，係啦，再早期就係石米。係啦，都未完全修復翻嘅，遲啲慢慢好快嘅呢啲。我都幾多人坐地鐵。係啊，遊地鐵河啊！遊地鐵河。咁呢個方向一路行過去係邊度啊？芳村站。滘口。哦。地鐵站。咁我大概知點咩方位咯。嗰度咪荔灣政府。哦，我知邊度知。即係以前係芳村區政府。哦，紅綠燈嗰個位置。荔灣區政府。荔灣區政府。諗唔到變成咁啦，已經。我都好耐未試過攞隻腳嚟行呢條路。而家開車就易開啦嗱。係幾好開嘅，你估都估到好開啦條路。之前就得一條車道，真係。慢慢排隊塞到啊！諗起都驚啊！揸車過嚟你叫我，因為佢整地鐵塞到嗱，就算依家嚇我講，就算我哋要嚟呢度飲茶，譬如朝頭早有時可能過下嚟咁，唔坐地鐵都好，揸車你都唔好痛苦啊嘛。講話朝頭早揸車會痛苦咧，就因為廣州限行啊。我哋車牌係要申請先早高峰入得嚟市區，但係芳村係唔限行嘅，所以咧佢朝頭早係會好塞車，好多南海車牌嗰啲車啊、佛山啊嗰啲咁啊過嚟呢度，尤其係南海啊，好近嘅。繼續行遊地鐵河。以前五眼橋好多，即係清朝嗰時啊，好多食大煙嘅。哦，五眼橋。真係。嗰啲船喺嗰度經過咁咯喎。係啊。即係清朝嗰時。係晚清。應該係啦，咁咪芳村嗰啲小區咯。其實裏邊好多隱世嘅餐廳㗎，全部都係俾呢啲老廣州住得老廣州有啲人拆遷過嚟。裏邊咧就有好多隱世餐廳，有機會可以一試嘅。同埋有幾個食早餐嘅鋪頭都唔錯。我試過有一次朝頭早嚟，咁啊架車要整啊喺前邊嗰度，哇塞到我都唔想講，即係我都好懷疑自己點解要咁早嚟呢度。佢特別早啊嚟到呢度，當時啊我講掉個頭，永遠都掉唔到嘅，掉完頭啦，就翻返中山八，又再塞過。咁幾個原因，其中一個就真係修建地鐵呢個原因嚟嘅。而家修建好就好啦啫，唉。芳村產業特別多，其中一個就係茶葉咧。大家睇下我哋從地鐵站一路開始出嚟，其實後邊仲有好多，一行一行全部都係賣茶葉嘅。係全部呢度又係啦，南方茶葉市場後邊咧仲有幾個，包括我哋喺地鐵站出嚟又係。芳村嘅產業仲有咩啊？賣花嘅亞洲好似係第二大啊，最大嗰個喺雲南，
茶葉就好似係已經係第一代嘅啦。咁同埋仲有寵物咯，即係花鳥魚蟲市場啦嚇。咁啊最主要嘅咧嗰度係賣寵物嘅，行入去又係賣茶葉嘅。全部都係茶市場嚟㗎。而且咧，我認為啊嚇，先頭我所講嗰3種產業裏邊咧，茶葉應該係利潤係比較高啊。即係仲未夠大。係花鳥魚蟲嗰個花鳥魚蟲就即係寵物就應該係細啲嘅，係就係花茶葉同埋寵物咯。咁啊寵物我估應該係細啲嘅，但係都係好大嘅喎嚇。講清楚先，都係做到好大嘅。咁花都唔細嘅，賣花嘅都嗰個產業都唔係話做到好細。因為我知道咧，有好多香港嘅車啊，都係上到嚟芳村呢度攞貨㗎，集散地啊嘛嚇。所以點解我哋成日講話廣州啊好勁好勁？其實點解有啲地方你哋睇唔到㗎？即係嗰啲交易市場咧賣花咧，咩亞洲排第2啊咁嗰啲咧，又或者茶葉啊咁啊世界排第1啊咁嗰啲咧，就係咁解㗎嘛。係好多河涌嘅，呢度就叫做秀水涌。咁啊而家變靚咗好多咯。係喎，嗰度寫住係塞壩涌橋喎。塞壩口啊，係咯，唔係佢都係嘅。哦，即係一樣啊。黐住咗佢啲通，佢啲涌係唔通㗎嘛。睇住塞壩涌啊。塞壩口咯，呢度咪就係。係啦。塞壩口就係呢度啦。如果喺往期爬龍舟過嚟，就要經過呢度先至入得到去珠江河嘅咯。路㗎，你以為我識路啊？我中山大仲熟過呢邊啊，大佬。佢攞個手機出嚟睇導航啊，開始要。呢個係隧道，過如意坊嘅隧道，怪唔得啦。所以呢度就係山村啊，係嘛？佢嗰度寫嘅，呢度仲要圍蔽住喎，要行呢度先得。到河涌邊，咁呢度係咩地方咧？就係五眼橋的路上，咁啊有好多村屋㗎。咁啲村屋啊，究竟將啲屋租俾咩人咧？就係嗰啲茶市場啊，咁有啲工人㗎嘛。咁佢哋都要住屋㗎，哇！所以咧就租俾嗰種人咯。個市場添喎，湛江正宗鹽焗雞。秀水啊！睇日落非常好。講下歷史咧，石圍塘呢個名點得翻嚟嘅咧？資料顯示，不過我覺得都係一啲野史，係點咧？當地嘅村民啊，當時咧就喺好耐以前啊，佢有啲驚啲官兵啊嚟到啊搶啲稻米啊，咁佢點辦咧？就將啲魚塘啊，就將嗰啲稻田圍起身，咁啊稱之為石圍塘。但係我覺得呢個都係傳說會比較多，但係比較真實嘅咧，比較實在。睇到時間1901年，廣三鐵路石圍塘站咧就落成啦。呢度既會有河涌啦，有橋啦，亦都有鐵路啦。1901年咧就未係清朝，就已經係民國㗎啦。咁而且咧呢條鐵路咧係美籍華人啊修建嘅、投資嘅。咁啊，梗係可能會請翻啲當地人過嚟修，因為其實我認為啊，其實講到修建鐵路咧，應該華人喺當地喺美國啊，應該都比較權威嘅，咁啊應該唔使請啲美國人嚟起吧。當然啦，呢啲都係資料顯示嘅，但係石圍塘站就確實就存在嘅，因為我哋都去過，但係而家好似拆晒咯嚇。同埋咧，早大概1個月之前到啦，石圍塘呢邊用火燭添，咁啊就梗係唔同地鐵站有關係嘅。好似係近火車站嗰邊，但係嗰度已經係冇再用㗎啦。咁如果對於各位觀眾最熟悉石圍塘火車站嘅，應該就係以前運啲牛啊去三水嗰個年代啦，就會稱之為牛車。咁咧係人同埋牛即係牲畜啦一齊運嘅，咁啊梗係唔會坐埋一齊啊！一卡係專門運牲畜嘅，一卡係運人嘅。咁但係難免咧味道會比較重，所以如果對於老一輩嚟講到牛車咧，佢就會諗到味道咯，好濃烈嘅味道嘅。到呢度
仲見到龍船添。係啊，嗯，逢係有涌係有船啦。係廣東啲河涌就要見到龍船。龍舟啊，龍舟真係咁都俾我哋揾到。嗱，你一拆咗咁咪就係冇咯。咁我所以哋就係要咁樣記錄低落嚟咯。所以點解我哋要攞隻腳去行同埋拍咁耐？咁多就係咁解啦。呢個藤廠嚟，咁應該入去睇下啦。入唔入得㗎？保安唔俾入。唔俾入㗎。州藤廠有咁多廠喺度。但係仲有冇生產嘅？唔知。可能冇，做下倉庫嘅嘢。可能真係倉庫。嗯。越嚟到五眼橋，就係咁樣啊！點解叫五眼橋？好簡單，顧名思義有5個眼嘅。唔係通福橋。以前叫通福橋，佢就係有5個眼。俗稱咧就叫五眼橋。家就梗係唔得啦！以前啊呢度仲要行車嘅，行車啊係真係啊！以前冇咁多車嘅，又要依家咧就梗係唔行車。不過我記得上一次經過嘅時候都叫有人開摩托車過，要好好技術先得咯。依家就變得好安靜，咁啊附近都係啲村民喺度居住，啊過橋方便啲嘅，釣下魚啊咁咯。歷史，嗰啲人話廣州嗰啲歷史假喎，我真係唔會啊吧？好啊！佢話廣州嗰啲景點啊，啲畫埋晒啲假歷史出嚟嘅，唔會吧？神經嘅嗰啲人講到廣州2000年嘅商都點會假？係啦，因為呢條你睇下，全部都紅砂岩，點假？因為太多啦，佢做假冇乜用。畫下又係歷史建築，畫下又係歷史建築。咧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到，我去到北京路嗰陣講嗰個古城牆啊嚇。係啊。後來咧其實我琴日睇資料嘅時候有睇到，就講小馬站啊，又發現咗一處啦，就係咩咧？就係以前大概係路邊街嗰個位置啊，即係由嗰個廣衛路隔離嗰度啊，又發現一個古城牆嘅，唔係清朝，係宋朝嘅。呢度都係咁，呢度當然唔係宋朝啊，明清時期嘅。喺上邊嗰啲磚，呢啲點造假咧？係咪？生晒嗰啲草出嚟喎，就釣魚勝地咯。傍晚嚟呢度行下咁幾好嘅。明朝、明代啫呢度。隔離嗰度，大家睇唔睇到？有啲車行嘅，大家估下係咩？因為估唔到嘅，我未嚟到。嗰條係一條鐵路嚟㗎。咁嗰條鐵路喺到邊咧？一路行翻出去咧，就去到火車站㗎啦。即係石圍塘火車站啊！嗰度啊，鐵路啊，你仲記唔記得？上次我哋咪行過嘅。但係轉右係去食飯定係轉左，我就真係唔係好記得啦。我喺火車站、火車路旁邊嘅叫做叫咩名話？死唔記得咗添。荷香居係荷香居。即係坐而家有石圍塘站，咁你又可以過嚟啊。其實行過嚟大概10分鐘到嘅啫，都唔係好難行。我哋啱先就係沿住嗰條河涌行得㗎。正式真係嶺南水鄉嗱，呢啲你都唔使去佛山睇，唔使順德睇啊。唔使順德睇。不過順德嗰啲係商業啲咯，呢邊就冇商業嘅原始啊。呢嗰間屋我研究咗好耐，究竟佢哋係做咩？佢可能係看住呢條橋。啲清末嘅時候咧，就好多人食大煙啊。咁啊，呢度話下邊佢啊嗰陣啊有好多嗰啲煙盒啊，到80年代都仲見到，你都執到過。喺珠江橋嗰度執咗幾多？講下芳村樓嘅，恆麗灣畔420萬。呢個芳村地鐵站嗰度咯，就係江邊咯，佢望江街咯。哇！成4萬幾一方啊！係啊，真係4萬幾一方啊！平咗㗎啦已經。紅棉苑
性價比高， 300 3萬2萬幾3萬。 2萬幾啊！紅棉丸都要，依個就平啲啦。金蘭丸啊，差唔多去到坑口啊，坑口嗰度。去食晚飯嘅好時候，即係如果你去完條橋，你可以行完條橋咧，就繼續行前邊。行入嚟。我哋去奇香其實我樓哋去嗰次懷舊粵菜，我哋已經去過一次㗎啦。當時係農曆新年前之前，即係2年前咧，應該係疫情嗰陣嚟嘅，好懷舊嘅一個茶樓啊，甚至可以講係佢都話呢度僅存啦。僅存乜嘢啊？即係嗰啲剩翻嘅茶樓啊，哦即係舊茶樓。有幾舊咧？大家去到就知。同鴉片煙啊。咁啊，應該應應該冇鴉片煙、大煙館咁舊啩。大煙館梗係執晒啦。去到睇下再講。就到啦，好唔起眼嘅奇香樓，有位啊！咁啊，好似翻去80年代咁咯，穿越咗。係啊，嗰啲樓梯級咧就係咁樣嘅，似唔似80年代咧？又嚟眼花繚亂讀餐牌時間，奇香樓夠晒歷史啊！靚雞一隻80蚊，番鴨煲生魚呢啲咧，全部都係一啲好懷舊嘅菜式啊！呢邊仲懷舊。以前懷舊菜咧係唔會寫到咁白㗎嗰啲名，呢個已經算比較白啦。發財就手啦，你係估唔到佢係咩嘅咁啊？豬手呢個應該係八寶扒鴨，呢個要預先訂嘅。冬瓜盅就即刻有發財圓體，菜遠扒鴨一隻嘅嗰啲係一隻嘅。咁啊，仲有白切雞啦、脆皮燒肉啦，全部都係好懷舊。三絲魚肚羹啦，荷葉蒸雞啦、鉗魚煲啦，懷舊啊！牛肉煲啦，鹹魚蒸肉餅呢啲夠家常菜。仲有炸雲吞添，雲吞好似幾好嘅，好懷舊。嚟，佢啲定食嘅嘢就係炸雲吞。炸雲吞啊，固之然係夠懷舊啊！呢個先至係最精彩嘅。今日好似俾得少嗰啲，鬆化。但係呢個就好似俾得多嗰啲咯。個表面好多油嗰種感覺嘅，佢係個表面咧仲乾身啊，即係好似細個咧我哋食。阿婆阿媽都炸唔到嘅，阿婆阿媽都冇本事炸嗰啲炸蛋散嗰種感覺啦，而係要阿婆先炸得到嘅。換個角度俾大家睇下，佢唔係話好多油嘅喎，呢個係獨門絕技嚟嘅。食過咁多次炸雲吞咧，只係翻到市區米芝蓮嗰啲咧都話嚟啦又，哇！哇！好大煲，咁鬼多嚟啊！點解抵食啊？哇！真係超大，全部都係。芳村食嘢性價比高。係啊！而家開通咗呢個地鐵站啊，發達啦嗱。有機會翻嚟呢邊食，繼續食呢個炸雲吞，係咯，蒸魚碟嚟㗎嘛，呢碟係。好正。20蚊啊！而家仲係。有呢個冬菇扒生菜，有冬菇喎。蠔油生菜。25。咁多樣油菜裏邊咧，我認為啊，最蝦師傅咧就係生菜，因為咧除咗食以外咧，仲有個意頭尤其咁濃嘅新料。如果你嘅生菜咧搞到好肉酸咧，就唔得嘅。廣東人嘅餐台裏邊咧，生菜咧亦都有寓意咧，就係發財咁解啊！你搞到好差就唔得嘅，呢個就唔會靚生菜。幾大包？好大條啊！好大包咯，35蚊係咪？呢度25蚊。呢個又係離譜嘅，嗰隻鵝春碟啊！鵝春碟呢個叫做啊，夾起身唔係嗰種散晒嗰種啊，直接落手添啊佢。同埋咧，我係好中意佢呢個汁啊，番茄汁。有啲懷舊嘅飯店咧，就要食生菜嘅。唔係西生菜嚟嘅，但係都有少少蒜蓉，
我哋咧揀咗冇蒜，就係用蠔油呢種做法。生菜咧係一種好容易吸到汁嘅菜嚟嘅，所以咧如果你食麻辣火鍋咧，係盡量會少落生菜嘅。咁呢度咧用生菜咧，然之後嗰啲蠔油嘅汁啊，一定唔可以咁濃咁鹹嘅，即係好似芡汁咁樣包住啲生菜，咁啊最完美嘅。同埋冬天生菜係幾靚嘅，好爽脆，一定要。而且咧煮生菜咧，控制個火候咧，不是那麼容易啊！呢個就係純粹一個生菜。咁多肉豆啊！呢啲咪家常菜咯，懷舊家常菜。接嚟試下個牛肉，做幾好個牛肉。好多嘅。同埋份量絕對唔會少啊！份量唔會令你失望。係啊，唔失望，一啲都唔失望。真係，你如果對比起平時我哋嗰啲咧，荔灣區食到嗰啲。最細嘅咧就喺嗰啲天河，即係嗰啲商場入邊嗰啲粵菜，梗係啦。但係商場入邊粵菜已經算好嘅啦。如果其他菜凍死。生菜好爽脆，好多汁水嘅，同埋呢個汁又調得唔合，呢個好好。少量嘅蒜蓉，啱啱好。接嚟到呢個，呢個叫話梅豬手。佢唔係成隻手上嘅，佢係斬開咗嘅。我呢啲人中意斬開咗嘅。話梅豬手究竟係點咧？第一次試。你第一次食？仲俾佢揾到一粒話梅添。好多粒啊！仲有好多粒添。好食。我先由嗰嚿瘦嗰頭夾嚿多啲肉。你要夾啲有肉嘅。係啊，先由嗰嚿太瘦。係。都係去雲吞麵鋪去食豬手咁樣，好懷舊。係細個食到嗰啲味。好好味啊！酸酸、甜甜、鹹鹹咁啊，辣辣地，仲有少少。即係佢味道係比較複合，酸味、鹹味、甜味都有，仲有少少因為有辣椒，有少少辣味啫。加埋呢個生菜咁啊，發財就手咯，幾好意頭啊！通常咧過年咧食嗰啲團餐啊，即係過年飯咧就冇咁好嘅。過年前就會好啲。咁點解過完年之後又唔好咧？唔係阿師傅啦，而係你哋食得太多，所以而家食嘅嘢最開心。佢又唔係話好腍嘅。佢唔係好腍啊。唔係好腍，有少少有咬口嘅。但係又唔會話咬唔到嘅啦。好食啊！斬開咗，真有話梅啊！好食啊話梅，真材實料咪咁啊！真材實料。爆最終埋單140蚊。咁啊呢度咧亦都係會有月餅賣嘅，手工月餅。咁啊雙黃白田同埋安哥啊13蚊啫，就喺呢度咯。我一個嘅價錢啊！佢係有月餅賣嘅。有月餅賣啊！5人素月。哇！你睇下呢啲。呢度做一啲好懷舊嘅中式餅咯。1蚊半豆蓉。豆蓉啊，即係嗰啲咖喱餅啊。咖喱餅幾隻顏色，盒盒已經做起咗嘅就糕點咯。過年啲發糕啊，呢個就應該蘿蔔糕嚟嘅。不單如此，仲有呢個，哇！幾耐未見過。嗰個鐘啊，同埋隔離嗰啲，唔知大家知唔知係咩啦？考下大家。哇！整月餅啊嗰啲啊！整月餅嗰啲帽啊！月餅帽啊！大中細啊，下邊嗰個細嘅，方嘅、圓嘅。唔要啊！上邊仲有個獎狀添，1988年12月28號，剛好就係今日啦。哦，係喎。實在巧啊嚇！芳村區工商管理局發俾阿老闆啊。好會員。幾多年之前？大佬，你嗰時叫芳村區啊？係啊，芳村區，非常懷舊啊嚇！嚟咧就係外邊呢啲巷仔啦。想食一啲非常之舊奇香樓，係上網揾資料都係有幾間，其實我哋嚟過㗎啦嚇。咩當鋪啊？好多當鋪啊！以前。即係佢可以同嗰啲舊嘅當鋪啊寫埋一齊咧，你就知道。同埋嗰條橋嘅歷史寫埋一齊。同埋嗰條橋歷史。但係就暗啲啦呢度，不過冇所謂嘅。
村裏邊嘅路，其實而家唔係好夜嘅啫嚇，同埋餐廳夠多人嘅。即係以前咧，我哋就話好方便，而家你話有地鐵就方便好多啦。地鐵啊，係104蚊4個菜。食唔晒嘅根本上。我哋冇食咋嚇，但係其實如果大家翻到嚟食咧，一定係要八寶鴨，記住八寶鴨，同埋西湖牛肝。西湖牛肝上次食過。八寶鴨仲有嗰啲炸雲吞啊，就係呢3味餸啦，必點嘅嚇。炸雲吞、八寶鴨同埋西湖牛肉羹 ，OK。隔離嗰圍專登走入嚟食啊。幾圍都係啦，就坐地鐵入嚟食咯。有啲人去買花，買完花過嚟翻出嚟，接近大路嘅一條路啦。我哋原先想去嗰度食晚餐嘅，其中一個選項。咩居啊？嗰個又好抵食啊！性價比之王係咪啊？反正依邊都好抵食㗎啦。抵食夾大件。冇錯，咁呢邊咧路燈就會多翻啲咯。即係原始路其實唔係好偏遠嘅咋嚇，大家先頭睇見，好方便嘅，只不過唔係我哋平時行荔灣嗰啲騎樓屋咁解嘅啫嘛。但係呢邊有河涌喎，都好舒服㗎行得。我哋原先喺涌底下，就算係夏天都唔會好辛苦。啱先行嘅係涌邊啊嘛。拍戲㗎用嚟？唔係啊，啲廠啊，工廠啲宿舍啊。喺河涌嘅對面隔住咗，為食坊。為食坊啊！依一間叫依一間都幾出名嘅喺依附近。咁啊，然之後咧就因為咧佢隔住太多河涌啊！呢度即係好多涌啊！咁啊，我係過唔到對面，又要兜翻前面啊，兜到去嗰度。嗰度咯，嗰度已經係大路嚟㗎啦。已經係大路啦，地鐵口啦，要兜翻地鐵口咁過去。所以我哋就揀咗去荷香居，叫咩居？旗香樓，旗香樓，係啊，走咗去旗香樓。嗰啲居啊、樓啊嗰啲咧，都係好舊啊，陶居啊咁嗰啲咧，係咪？榮華樓啊，咩苑？係咩苑啊咁咯？以前有間叫竹苑，喺邊㗎？你唔知拆晒嘅啲。拆晒。你又嚟到市場，記起個女話要我哋幫佢買啲麵粉喎，睇下呢度有冇啊？點多少少嘅市場就係咁嘅樣嘅。冇乜人都正常嘅，同埋咧買麵粉又卒之俾我哋買到，終於翻出嚟啦。咁外邊就圍住咗嘅喎，唔知點解。但係佢指住咧，呢度一路行就係去到地鐵站嘅咯。先頭我哋就喺對面行過嚟嘅啦。呢度咧就好似嗰陣咁咯，全部圍住晒。喺呢度準備拆，怪唔得。哦，即係呢一紮都拆啦。全部都要拆啊！哎呦〜圍住係因為有即係可能年尾就拆咁咯，係拆喎。嗱呢度已經拆緊啦，拆咗啦。有啲鋪頭已經冇開門啦。仲有石圍塘站啊，巴士站。至於對面就係如意閣先頭我哋話睇下樓價嗰度咧，對面嗰啲咯。呢一行都要拆啊！哇！都係嗰句啊，即係地鐵開通到邊度咧，基本上就係要拆到去邊。又或者原先呢啲地已經係唔係租得到出去，講到明地鐵一開通就要拆咧，係嘛？梗唔係啦，先係，即係你諗都諗到啦，佢起條地鐵嘅，咁肯定就係要拆啦。所以咧，而家呢條叫11號線啊，係沿住芳村呢度一路去篤嘅，落到去邊啊拆到邊㗎，落邊嗰啲仲拆得誇張。哦，又有紅茶賣。好多茶賣茶嘅鋪頭，就南方茶葉市場咯。夜晚黑就梗係冇朝頭早咁旺，好似入過去一次嘅。呢個嘉和酒家，應該前邊啩？好似係啊，行啦。終於嚟到呢度，老婆話發現原來咧個出口淨係喺對面先有，呢邊係冇出口嘅。得嗰2個出口。即係佢得2個出口。係啊，你而家要兜翻去到真係山村啦。真係都未曾搞好嘅。就咪睇下係咪先？未知啊，但係佢凍晒牌㗎。佢凍晒牌，佢 A B C D，但係得個 C D。我哋喺對面出嚟嘅咯。唔知而家入唔到翻地鐵站，新開嗰啲地鐵站都係咁㗎啦。未搞好啊！佢嗰度寫住拆嗰度就係。咁究竟係咪咧？嚟到就知，全部都係茶葉城。
好似我哋嚟過呢度一次飲茶定係點？但係我哋就因為大安旨意兩邊都有，係通常都係會有噶嘛，但係冇咯。因為呢啲啱啱開通，肯定有好多未完善嘅。都係要過翻對面馬路，呢邊係未開通地鐵站嘅。咁啊，前邊仲有東海灣酒家咯，係芳村好出名嘅。嗱，巴士站都行多一個啦，山村站啊嚟到。站啊離譜啊！真係啊，除非你跨欄啊。跨欄唔得，跨欄。明，我哋喺呢條路上一路行，先頭話拆嗰度開始咧，全部都係茶葉市場嚟嘅，係全部。其實包括前邊呢度都係嘅。相信咧，好多人咧同我哋一樣啊，都係過唔到馬路嘅咯，連斑馬線都未有。千辛萬苦啊，終於翻到嚟，就當如係食飽當散步咯。因為佢 A B 原來 A B 未開通。呢個係 C 口。冇得開通啦。係。因為邊個站？東站好似係定唔知邊度啦。係啊。因為佢只有一個地鐵站出口。係啊，佢就不能開通。個原因咧就係因為只有一個站口嘅話，消防係過唔到關嘅。佢呢度都叫做有兩個站㗎嘛，得咯。咁啊得啦。又未起好啊，對面。係啊，應該。可能等拆咗嗰啲屋先啦。係，應該肯定係有火。呢度開住兩個站口先啦。唔好講話呢度啊，就算陳家祠都係啊，開咗好耐啊，有 A 口都開唔到嘅。呢度咪開到咪算好咯。仲有茶葉嘅廣告添，終於翻到嚟地鐵站。地鐵站入邊茶葉廣告。真犀利！呢度先離譜啊！呢度乜嘢啊？教你如何區分普洱茶嗱。唉。好清晰寫得。綠茶同山茶，都要喺地鐵站入邊睇到呢啲。呢個時段咧，一樣都仲有好多市民喺度影相打卡咯。差嚟睇下有咩新鮮事啊嘛。咁但係有個小問題咧，就係我哋想揾個洗手間，但係似乎揾唔到咯。呢個比較奇怪呢一點，即係如果係冇嘅話，因為新地鐵站應該係要有嘅。仲有賣無人售貨機添，賣呢個菊花茶。至於呢度咧，都仲未睇到 A、B 口喺邊喎。係啊，因為未開通啊。係啊。而家就得個呢兩個。CD 啊，先頭但凡睇多一眼都。但凡睇到眼，我哋就唔使行到嚟呢度咁兜翻轉。係啊。但凡睇到眼，我哋就可能喺呢度過咗馬路嚟到呢度。係啊，先頭我哋就喺呢條路度入去食晚飯咯。大概呢條路啦，呢條路。冇錯。但凡睇到眼，我哋係過咗馬路直。過咗馬路咁就唔使話咁樣傻更更行到嚟呢度咁樣。睇到啦，上邊呢個標誌就意味住喺月台下邊就有洗手間。新開地鐵站應該要有㗎嘛？冇錯冇錯。